得。其實佢係個碌柚嚟㗎係嘛？佢係咪 crossover 嗰啲咩分子料理嗰啲啊？解分子料理西瓜。應該係。冇嘢玩嘅真係。喂，唔要啦，都唔係點啊？你夠膽食啊？睇下，睇下有冇見過？搣得開嘅西瓜嘛？我未見過，我真係第一次。上網咯，你咪係攞嚟。你係咁嘅西瓜，同係邊個做嘅？即係有冇問題咧？係咪一啲基因再造嗰啲咁樣啊？好似啲橙皮咁啊！你嘅點擊率好多㗎啦，而家。你咩？我話你聽咩西瓜而家可以咁樣搣？依家啲嘢食你唔使用。啊！哎，打個電話先。哇！